大家好啊，我係 Chris。今日呢，我哋就會嚟到呢個大美督嗰度落水啦。咁而家就係下午嘅2點半。咁呢出邊就吹緊呢個西南風12至15海里啊，即係大概係3至4級風啦。咁西南風呢，喺大美督呢，其實係最好玩嘅一個風向啦。咁今日就好好彩啦。咁身邊呢，成日都有朋友問我，係咪要識游水先可以玩滑浪風帆嘅呢？咁係嘅，因為呢，其實如果你去報班呢，都係要識游50米嘅任何泳式啦。咁確保你唔會浸親啦，係咪？咁同埋你睇我片頭嗰度，其實我成日都跌飯啦，都係要游水，都係要識得游水呢，咁先可以確保到你嘅安全嘅。咁除咗識游水之外，係咪要有其他嘢需要準備嘅呢？咁就當然啦，而且都幾多嘅其實。咁最簡單啦，就要有一支帆同埋準備一塊板啦。咁又要準備防曬衫啊、落水褲啊，同埋太陽眼鏡啦，就唔好俾太陽曬親啦。咁除此之外呢，我哋就會檢查呢個潮汐漲退啦，同埋風向風速喎。咁如果太大風或者太細風嘅日子呢，我哋都未必會落水㗎。咁除此之外，個潮汐漲退呢，就係為咗可以保障我哋知道個水流啦，同埋知道幾時會水位好低，咁樣有機會會有好多蠔殼啊，或者嗰個岸嘅形狀都會改變啦。咁我哋上水就會特別小心啦。咁身邊都有唔少嘅朋友都有個印象啦，就覺得滑浪風帆要好用力，要用好多力咁樣先可以扯得起同埋去玩嘅喎。咁樣其實又唔係嘅，因為呢滑浪風帆呢，就用幾多力其實係取決於你用幾大嘅帆啦，同埋喺幾大風嘅情況下玩咯。咁一般一個初學者嚟講，都係用一張3至4平方米嘅帆啦。咁一張3至4平方米嘅帆呢，其實都幾輕嘅。一個成年人用5成力其實都拉得起啦。咁同埋佢受風面積細啦，咁所以大風咗少少呢，你都唔會覺得好重手嘅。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咁用9平方米嗰啲帆呢，咁一大風少少其實都會幾重手啦。咁喺呢個時候呢，我哋就會用一條叫助航帶嘅嘢啦。咁助航帶呢，就會有個勾喺上面啦。咁我哋就會綁條繩喺張帆上邊，然之後個勾呢就可以勾住嗰條繩咯喎。咁當我哋勾住嗰條繩嗰陣時，其實我哋就可以用我哋身體嘅重量呢嚟代替我哋用手力呢嚟紮住張帆啦。咁樣其實就可以慳咗好多力啦。咁我哋亦都唔會需要用好用力咁樣去玩咯。至於我玩咗幾耐呢個問題呢，就要數返去2007年啦。咁我就喺嗰陣時開始學啦，咁一路玩到2010至11年左右呢，就真正開始叫上咗手啦。同埋我由嗰陣時開始，我玩嘅興趣就越嚟越濃厚啦。咁不知不覺，直到而家就玩咗10幾年啦。咁而家我哋睇得到嗰座山呢，就係馬鞍山啦。咁由馬鞍山嗰邊吹落嚟嗰啲風其實都幾大嘅，嗰邊都一吹西南風，其實嗰邊就會好大風啦。咁成海都會白頭浪啦，咁好好玩啦。但係今日我會留返喺內灣玩啦，因為內灣一般啲水會平啲啦，冇咁多浪啦。而冇咁多浪嘅情況下呢，其實可以令到我行得快啲啦，比起有浪嗰陣時，咁就另一種好玩嘅體驗啦。而我覺得今日最幸運嗰個地方就係有我以前嘅教練阿 Nelson 啦，一齊喺度玩啦。咁佢就不斷喺度攝鏡啦，咁我又不斷喺度飛嚟飛去啦，喺佢附近。咁之後嘅部分佢就不斷會出現啦。咁而我覺得滑浪風帆最神奇嘅地方就係佢唔係一個單純嘅單人運動。佢係一個可以容納到好多人嘅運動，好似單人每個人有一隻帆咁樣周圍飛咁樣，但係其實實質上係大家喺度互動咯，可以互相交流啦，互相溝通啦，跟住分享呢個快樂啦嘅一個運動咯。即係呢個係我覺得滑浪風帆其中一個魅力嘅所在啦。
謝大家收睇我哋頻道啊！如果各位中意我哋嘅頻道嘅話，唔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如果大家仲有啲咩疑問嘅話，記得喺下邊留言喎。